邊隻歌手叫邊隻叫？嗰數可以變嘅，邊條就嗰啲邊度啊？邊度係佢個女嚟嘅。哦，喂，呢啲豬係咩豬嚟嘅？呢啲咪Mangalitsa，呢啲匈牙利豬嚟㗎，佢係等於係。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我嚟到我個 channel 啊！今次就大家咧就繼續喺芬蘭玩嘅。首先我會帶埋架單車搭火車啊，呢個叫 VR Train，咁啊兩層啦。你見到左邊係個 Conference Room 啦，其實俾成家用 Family Room 嚟嘅。咁啊路線就喺右邊嗰度見到啦，就由南而北上2個鐘。好，睇下個位啊，係非常之闊落嘅呢度。嗱，而家到酒吧啦，例行公事，整翻杯先。咁啊，記得後面個女人咧做咩事嘟我咧？就係因為茶飛啊！好，落車，而家準備去我踩15公里啊，去我 friend 個農場啊！嗱，呢邊好明顯啲路係同 Helsinki 完全唔同啊，係冇乜點鏟雪嘅。呢橛仔咧就 OK， 之後你會見到啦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見到風聲都幾大，嗱中間個河又啱啱溶咗啦，其實成個湖嚟嘅，慢慢開始融雪。呢個位我就係踩得勁慢咯，因為冇釘胎都唔敢快啊！好啦，終於到啦。咁基本上我就唔知邊間屋係我 friend 嘅，其實後尾 end up 我揾到全部 friend， 即係全部屋都係我 friend 嘅。係啦，隻貓衝咗出嚟啦！啱啱同我 friend 打招呼啦，再去揾佢哋喺邊度啊？都係我班舊同事嚟嘅。嗱，聽到啲聲。而家揾緊我 friend。我 friend 嘅芬蘭農場，摩家即係 hello， 芬蘭文。唔喺度，幾恐怖嘅。而家溫度就大概零下3、4度。終於揾到個 friend 個農舍啦，而家去幫下手，但係體驗真正嘅芬蘭農民生活。哇！呢咩嚟嘅 ASM？呢度個味道都好勁，幾臭，我唔敢想像夏天會點樣。哇！兔仔，啊，張尾呢個我拉佢，我拉走佢。唔係，我幫你取走佢咯。嗰啲牛嚟啊，呢啲係羊嚟啊。喂，我整你啦。而家拉嗰啲咧係乾草啦，攞嚟墊住啲雞屎嘅。佢哋話每半年換一次到啦 ，around 係拉出去啦。咁啊，出面就唔臭嘅，係啦。右邊咧就係嗰啲乾草，即係雞 mix 埋雞屎，所以陣味都有啲勁。邊度見有啲鷓鴣啊、兔仔啊咁樣，佢都養好多嘢。我估唔到呢邊係興走地雞鴨。跟住我個 friend 就比我早到一日啦，即係綠色衫個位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去睇下成個場有幾大啦。係啊，跟住再夏天咧先會放去佢出邊嗰度。哇！全部都嚟，全部都係。係啊，呢個我嚟擺草嘅啫嘛。哇！即刻走。係啊，可以入到嚟㗎，有得。哦，呢啲我哋嗰啲嗰啲我喺超市攞嘅，我哋攞啊幾日就係喺度推咯。推呢啲嘢，一噸就一嚿。係啊，一噸一嚿。跟住上個禮拜阿 Mika 去咗攞呢啲咯，呢啲其實屋嚟嘅，
我哋食嗰啲就喺啲食嗰啲牛扒皮咧。我 OK 間 OK，廠，因為嗰個女仔我係識佢噶嘛。佢送俾你㗎？係啊，佢哋業員咧，佢哋成日點生產嗰啲嘛。我 OK。咁佢完之後咧，點解多咗個男嘅？因為驚啲豬走咗出嚟㗎，同埋啲羊。喂，夏天都幾係嘢喎，幾辛苦。哦，你攞去撞欄啊？哦，哇，波叔，呢隻喎。我聽係啊，加配㗎，跟住夏天佢嗰個主人就會拎翻嘅。哦，即係借種。係啊，你好驚啊！我跟住撲出嚟會唔會啊？冇嘅冇嘅。係啊，安樂呢啲叫 Uno 啊？係啊，Uno 跟住咧屁股一平嘅嗰個咧叫 Pamela 咯。翻咩啦？咁你咧食下咁咩食？呢啲乜嘢都冇食。好得意 B B。啊。不過遲啲會鋸㗎啦，呢一隻都會。係啊，呢隻唔驚。呢隻就會驚我哋嘅。嗯，係咯。嗰隻媽媽咧，本來有5隻 B B 個，不過佢瓜晒老細。我唔想。因為我哋唔知道佢大肚啊嘛。哦。咁佢生嘅時候呢度太凍啦，咁跟住死晒咯。呢隻就係 Hannah 咯 ，Hannah 有 B B 㗎啦。哦。係啊。喂，呢啲豬係咩豬嚟嘅？呢啲咪Mangalitsa，呢啲匈牙利豬嚟㗎。佢係等於係好似咧，佢鋸咗佢出嚟咧，就好似食緊和牛咯。呢叫和豬咯。你都係呢啲唔係 pet 嚟嘅，呢啲麻。唔係啊，呢啲好食，超好食。一隻牙1200蚊啊，1200歐啊，養幾耐啊？好貴唔該晒。1歲咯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行去，因為每個人咧佢自己聽日再嚟咁咪得咯。要。芬蘭農場參觀。咁呢度係個農舍嚟嘅。我 Sam 咪養咗幾多嘢喺度你？養咗幾多嘢？都幾多。呢隻阿奴。阿奴，乖嘅阿奴，邊度啊？邊？聽日先睇啊。哦好。係啱你匿埋咗。呢隻叫咩名？黑色嘅 Musa 咧，冇名嘅。Musa 就好得。因為佢有3隻 B B 咯，2隻女仔，1隻男仔咯。哦。係啊。2隻灰色嘅，1隻白色嘅。跟住兔仔嗰啲。係啊。嗰啲係Chinese chicken 咯，嗰啲係。Chinese dog chicken 咯，係咪即係叫 Kinagana 喺度？根啊？嚇？仲叫 Kinagana？根啊嚟人根啊，跟住呢啲係 Indian duck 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好瘦㗎佢哋。邊度買種㗎你？呢度好難揾啊，因為其實芬蘭係好少咯，又係有人咧喺德國帶翻嚟。邊個會專門食嗰啲？嚇？邊個會專門買嚟食？唔係㗎，我嚟做 pet 嘅咋。哦。係啊。養鴨啊？係啊係啊。我俾啲水佢都冇晒水。OK。唔使聽日先啦，冇俾咁多水去玩。跟住鵪鶉啦呢啲。呢啲鵪鶉啊？哦。呢啲攞嚟做咩啊？呢啲係通常你買嘅。當年買嚟做咩先？啲人都攞嚟買做 pet。都係養嘅，其實。係啊係啊 pet 嚟嘅出面。但都唔係好大喎，其實呢度。出面咧？好啦，跟住咁樣啦。好啦。我閂門啦。OK。嗰啲兔仔攞嚟食㗎，係咪 pet 嚟嘛？兔仔有啲人係做 pet 嘅，不過我哋唔咯。孔雀邊啊？孔雀。跟住呢啲係翻抽 pigeons 咯，呢啲特別嘅 pigeons。都係攞去寵物。係寵物嚟嘅，跟住呢度啊。哦，做呢度。係咪？係咪？買個開燈咪得咯。哦，係喎。哇！呢度嗰啲係kitty fowl 咯。入嚟呢度啊，入嚟。呢啲咩嚟真係？呢度。啲珍珠雞呢啲非洲雞嚟㗎。係啊，African chicken。呢隻火雞翅。哦。不過有少少瘦咯。係啊。喂，呢啲走地雞嚟喎，呢啲真係。係啊，就我哋放出去咋。哇！好，呢度跟住。感受到啊嚇。呢個。咩嚟啫？
種菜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喺度咯，後面咯。係喎。係啊。嗯。跟住嗰啲係翻巢嘅 pigeons， 呢啲係即係 peacock pigeon 咯。點解嗰條尾啊？哇！見到係啊。我呢隻我真係撞到佢。哦，呢個係giant chicken 啊，呢個係 Puffer。我爭啲撞到佢。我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行出去先。好啦，呢度。會。但係冇乜味喎，你呢度。嚇？開咗啊嘛。唔算好勁呢隻。你見唔見到嗰個有就係啦，嗰個呢個係後生嘅配合咯。哦。跟住我哋嗰啲split chicken 咯，我有另外揀呢個。OK。喂，呢隻好大呢隻咩嚟嘅？哦。咁我哋有啲split 咯，split 我哋夏天放出去嘅。呢啲係啊，呢走地雞咯，我哋呢啲好超好食嘅呢啲啊。係啊。哇！都有好多嘢。跟住我哋有中國鵝啦，跟住另外嗰啲咧就係普通歐洲鵝咯，因為嗰啲咧係嗰啲係咩？佢叫做嗰啲叫咩？Canadian geese 咧嗰隻嚟㗎嘛，呢啲就係 Chinese geese 咯。嗰啲唔係又係做 pet 㗎啦，係。我哋食㗎。哦，裡面嗰啲都係孔雀。孔雀咯，係都係因為後生嘅細孔雀嚟嘅。呢啲係 musky duck 咯，呢啲識飛嘅呢啲鴨。飛鴨。係飛鴨嚟嘅呢啲。啊，得意嘅鴨。係啊，得意嘅鴨仔。嚇，係因為佢呢啲飛識飛，好好味嘅。我哋今晚會食，聽日先會食應該。哦。係啊。係咯。跟住我哋啲 mini chicken 咯，見唔見到上面有啲？哦。係啊，冇味㗎，見唔見到喺上面？見到。mini chicken 咯，係啊。跟住呢個係Wyandotte chicken 啦。見唔見到佢啲毛有少少唔同？我哋全部特別雞嚟，我哋冇普通雞咪呢啲咯。下面嗰啲。呢唔值錢，呢啲唔值錢啊！呢啲嚇？唔值錢。係啊，雜種雞唔值錢㗎，通常都冇人要嘅。自己食。我哋做 pet 啫嘛，呢啲係因為全部乸嚟嘅。係啊。當然係。係啊。你做咗幾耐？做咗你喺度2年啫嘛。3門。係3門，係3門。佢係食嘢㗎，所以唔係係。嚇？唔係㗎，阿 Mika 就咁鋪上去㗎咋。佢幾時應該生物之前咧就唔係。係啊，佢而家呢度咧，佢不如聽日炒埋啦。佢唔好理佢啦，佢整完啊嘛。跟住呢度咧係報緊仔，你見到咧 corner 位有2隻又係報緊啦，即係呢度。哦，歐仔。係啊，嗰度有歐仔啊，係啊。嗰度有報蛋啫喺度。係啊，報緊咯。係啊，呢個翻巢咯，呢啲都好難買㗎喺芬蘭，因為唔多咯。都我哋喺個阿拉伯佬有個土耳其佬賣出嚟，佢喺瑞典拎過嚟嘅。嗯。係啊。難買拉神，攞呢啲拉神。其實係冇人賣直情係。係咯。係啊，我哋呢啲都係，呢啲係又係嗰啲咩咯？又係我開燈俾你睇啦。唔好啦，我費事算啦冇啦，算啦。呢啲又係又係 peacock pigeons 咯，見唔見到嗰條尾巴？哦。係啊，呢啲特別啲咗啦。係啊，不過我哋賣咗好多隻出去啦，呢啲已經。係算。嗰邊有成30隻咁，我哋。OK。係啊。你未走嘛？未啦，你幾時走？幾時走啊？7/4啊？ 7/4啊！哇！抵我幫手啦！我留喺度，我走，聽晚走。唔係啊，聽日唔係啊，聽日我哋要一早就要出去㗎啦。去邊啊？聽日你？我聽日要去超市度攞嗰啲免費食物啊嘛。一齊啊！咁唔係啊，我哋架車坐唔落啊，因為我哋成架車咧都會係食物嚟㗎啦。哦。咁所以我車咗你去咧火車站先，跟住咧你可以去Banbury行下，咁跟住咧你哋下晝嘅時候咧要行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鄰居車你哋咪得咯。OK。好啦。哇！真係好靚喺度。係啊，呢條電線咪係我哋個邊界咯。我哋本來諗住買笪地嘅，不過鄰夫唔肯賣俾我哋啫。即對面唔賣俾你啊？唔係對面，對面嗰塊㗎咋，得前面嗰塊嘅啫，佢冇。邊個賣俾我哋啊？原本呢個農場個農場主人咯。因為咧前面呢笪地係佢嘅，我哋話買埋佢，佢又唔肯賣俾我哋。咁佢嚟做咩啊？嚇？佢嚟做咩留喺度？
佢攞嚟種嘢咯。哦，好啦，我入去啦。等我試下。多啲 sauce 啦，多啲 sauce 好味啲嘅。邊度 Smith 㗎？你知嘛？呢度呢㗎。一溝咁你以前啲古人點樣去廁所？木竹嗰個嗱，住咯，當次咯。呢度有牙齒啊嗰。個廁所嚟㗎，本身。我試埋佢嗰度。哦，啲 sauce taste very good。試埋呢個 yogurt。呢度呢哇，好貴喎！我 friend 買嗰度40萬歐元，呢度唔係好貴。買喺咩 Pasta 度？好，下一集就同大家去芬蘭嘅消防局參觀啊！